係啦，要熟緊啊！我阿媽有冇有辣椒油啊？你話俾我㗎。佢問嗰啲姐姐話要我攞，你攞埋俾我。呢度地方，台灣呢度啊，拍唔到大家。阿姨我未㗎。呢個好靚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先嚇唔該晒，你幫我啊！你攞個袋啊！攞個先算阿姨我未㗎。好啊嘛，魚嚟㗎。哦，咁嗰度。